弟兄姊妹早晨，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一啲人分享佢哋信耶穌之後呢，就人生會變得順利咗好多啦，好多事情呢，原本唔 OK 都變 OK 啦，婚姻呢又會變得和諧啦，仔女又變乖啦。如果有呢，我哋都會戥呢啲人開心同感恩。不過另一樣我都想你知道呢，信耶穌唔係人人都會生命係一帆風順。今日我要同大家睇嘅經文係《路得記》1章。今日係婦女主日，我就專登揀咗聖經裡面兩個婦女嘅經歷去同大家分享。今日嘅講題係投靠上帝嘅人，投靠上帝嘅人。請我哋呢先一齊祈禱。親愛天父，多謝你俾我哋有生命氣息，一齊嚟到敬拜你，學習你嘅話語。求主賜真理嘅靈呢，開我哋嘅心，讓我哋去明白真理，同埋明白你嘅話點樣可以喺我哋生命裡面去激勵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首先要同大家分享呢，就係投靠上帝嘅人都難免會經歷人生低谷。投靠上帝嘅人都難免會經歷人生低谷。喺路得記1章，佢就記載住有一個嘅家庭嘅好傷心嘅經歷。事緣呢，就係喺士師秉政嘅年代，有一猶大呢個地方呢遭遇饑荒，咁有一家之主呢叫以利米勒，佢就帶住佢老婆拿俄米同埋兩個仔，就移民咗去摩押呢個地方。通常移民我哋都係為咗想有更好嘅生活先至移民，而呢個以利米勒佢移民咗去摩押之後，冇講到隔咗幾多年，呢個爸爸就死咗，剩翻媽咪拿俄米同兩個仔喺摩押呢個地方。而後來呢兩個仔都各自娶咗老婆，就喺摩押地方生活咗10年。之後呢，兩個仔都死埋。呢個聽落呢，真係一個好慘嘅經歷。本來一家4口開心移民，最後呢3個男丁全部死晒，只係剩翻拿俄米一個人，再加2個外邦嘅新抱同佢一齊。喺古代呢，無論係中國啦，或者係猶大嘅傳統啦，佢哋都係有一個類似嘅睇法，就係呢在家就從父啦。出嫁從夫，老來從子。女仔呢係冇自己獨立嘅經濟能力，係要靠男人養。咁但係呢，佢3個男人都死晒，拿俄米仲可以依靠邊一個呢？除咗拿俄米凄涼之外呢，2個新抱都係好慘。咁呢，因為佢哋同老公結咗婚10年呢，就要守寡。咁同埋呢2個嘅太太啦，佢哋喺經文嘅記載呢，佢哋都冇生細路仔。如果喺幾百幾千年前呢，婦女結婚又冇生 BB 呢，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羞辱。咁而呢一個家庭呢，就只係得返一屋嘅女仔，都唔知點算。佢哋呢經歷咗真係人生好大嘅苦難。咁而我唔知道大家呢，而家係一個咩嘅狀態啦？會唔會都經歷緊一啲人生嘅低谷？香港呢2-3年呢，真係經歷一個好大嘅低谷。除咗話上年呢，我哋身邊好多嘅親友，佢哋因為唔同嘅原因移民，令到呢留低嘅人呢可能會覺得好似俾人遺棄。另外呢，疫情令到香港呢2-3年啦嘅經濟啦各方面呢，生活都好多嘅攪擾啦。學生被逼提早放暑假，好多人呢有工都冇得開，被逼要停工。有好多老闆呢有生意都冇得做，要被逼停業啦，或者結業。咁呢，其實呢，信耶穌從來呢都冇講過呢係我哋嘅人生呢係會一帆風順。就算我哋所信嘅耶穌基督啦，佢係上帝兒子，佢嚟到呢個世界呢，佢自己都係經歷咗好多嘅苦楚。佢自己要經歷俾佢嘅門徒出賣啦，俾佢愛嘅門徒呢唔認佢，同埋所有門徒都離開佢。佢仲要呢被釘十字架啦，身體受到極度嘅痛楚，流血到死為止。
而耶穌自己咧，佢都喺釘十字架之前咧，佢都專登同我哋去話咧，喺約翰福音佢話過咧，我將這些事對你們説了，是要叫你們在我裡面有平安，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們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喺聖經咧，耶穌一早都講咗，我哋就算係信佢嘅人咧，都會有苦難。喺路德記裏面咧，呢三個婦女咧，佢哋都經歷咗人生好悲慘嘅狀態。我唔知你哋喺人生低谷嘅時候，你哋點樣嘅反應？近排咧，我識嘅一個老闆咧，佢本身係有20幾間分店，因為呢個疫情咧都被逼停咗好耐嘅時間。佢咧就好擔心，因為雖然話暫停營業啦，但係佢又要照交租啦，又要照交稅啦，又要員工又要出糧啦。如果出唔到糧，又驚員工佢哋幾百人嘅背後嘅家庭嗰個經濟壓力有幾大。佢壓力大到咧，令到佢有一日沖涼嘅時候咧，都唔知道點解就自己就暈低咗。咁好彩嗰日咧，就佢嘅丈夫咧同佢個仔屋企咧，一聽到砰一聲咧，就即刻叫開個門啦，將佢救翻。咁而喺呢件事上面咧，令佢有好大嘅反省。佢本來好為到錢去憂心啦，而當佢醒翻，知道自己好似攬過鬼門關啊！佢自己話，佢就覺得咧，即刻醒唔到咧，其實最緊要係有屋企人陪伴同埋有耶穌喎。佢咧就即刻識得將佢嘅困難、佢嘅憂慮啦、祈禱交託翻俾耶穌，而佢心裏面咧，本來係充滿嘅焦慮啦、擔心啦，之後咧就個心就可以有平安。佢就同我哋分享咧，佢話佢都好彩係有信耶穌，如果冇信耶穌咧，佢真係唔知要癲幾多次。人生除咗係有信，我哋投靠上帝嘅人，除咗係難免會經歷人生低谷之外咧，投靠耶穌嘅人都難免咧係會經歷一啲情緒低谷嘅時候。喺呢一個嘅路德記咧，講到拿俄米咧，佢同兩個新抱，佢哋咧後尾聽到咧猶大呢個地方就係上帝咧眷顧佢嘅百姓啦，俾佢哋有糧食，於是咧佢哋咧就再起身就要翻去猶大呢一個嘅地方。咁但係咧拿俄米咧佢喺翻去嗰段路裡面咧，第8節就話咧，佢同兩個新抱講咧，就叫佢哋各自翻自己嘅娘家啦，就為佢哋祝福啦，願耶和華咧恩待佢哋，同埋咧係好想咧佢哋可以喺各自嘅新嘅丈夫屋企咧得到歸屬。佢都希望呢兩個新抱咧就可以再揾到一主好人家。咁咧其實睇到咧，從呢個嘅拿俄米嘅祝福裏面咧，睇到其實拿俄米同佢新抱啲關係應該都係唔錯，因為佢又為佢哋祝福啦，又都想佢哋將來係有主好人家。點知咧呢兩個新抱咧就唔領情，佢哋咧就喊住咧就話唔肯離開呢個嘅奶奶，好想陪佢一齊翻猶大。唔知大家如果係拿俄米面對丈夫同仔都已經死咗，剩翻身邊兩個嘅新抱都話要跟住你陪住你，唔知你會有咩反應？你會感動？你會開心？拿俄米咧就好明顯兩樣都唔係，佢咧知道兩個新抱話唔願走嘅時候咧，佢就好嬲。喺第11節咧，佢咧甚至佢咧好似軟硬兼施啦，勸啦鬧啦乜都用齊。佢就話：我嘅女啊，翻去啦！點解仲要跟住我咧？唔通我仲可以生仔俾你哋做丈夫咩？我嘅女啊，翻去啦！我已經年紀老啦，唔能夠再有丈夫。就算我有展望啊，可以今晚就有丈夫就有仔生啊，唔通你哋可以等到佢長大咩？唔通你哋可以守住自己唔嫁人咩？我嘅女啊，唔好咁啦！我比你哋更苦啊，因為咧耶和華伸手攻擊打我。點解咧？拿俄米會睇兩個新抱係耶和華擊打佢嘅原因咧？其實喺猶太人嘅律法裏面咧，係好清楚講明咧，神嘅子民咧係唔可以娶或者嫁外邦人，而拿俄米亦都深知道咧，佢哋兩個仔咧正正就係娶咗外邦人做太太，
所以咧推斷好可能係因為咁樣咧，拿俄米會覺得兩個仔死係因為上帝伸手攻擊佢，嬲佢哋咧，俾兩個仔去娶咗外邦嘅女仔。而拿米亦都因為咁咧，好想同兩個新抱劃清界線。咁咧，如果你嘅奶奶咁樣去趕你走，我唔知你會點。即係你明明好心，佢就即係都唔領情啦，仲鬧，仲埋怨啦。咁而其中一個新抱咧，佢聽完奶奶咁樣講咧，佢就真係返自己娘家。但係另外仲有一個新抱咧，叫做路德，佢就死都唔肯離開呢個奶奶，佢就堅持要陪佢，甚至咧佢就講咗一個好經典嘅喺1章16節嗰度，佢話啦：唔好勸我離開你，轉去不跟隨你。你往哪裏去，我也往哪裏去；你往哪裏住，我也在哪裏住。你的百姓就是我的百姓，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你死在哪裏，我也死在哪裏，葬在哪裏。只有死能使你我分離，不然願耶和華重重懲罰我。呢個路德咧，佢咧表示佢決心跟呢個奶奶一齊住啦，仲要咧表明決心去跟奶奶咧信同一個上帝，甚至咧都即係為自己咧立咗一個即係好嚴厲嘅誓願啦。而呢個嘅奶奶咧，佢似乎卻係冇因為個新抱咧咁樣表明心意要照顧自己、跟隨自己而開心，佢反而咧係唔再同佢講乜啦。沿路上咧，佢哋就冇再溝通，似乎咧拿俄米好似係覺得，唉，同你講都嘥氣，慳翻啖氣。咁而經文咧一路講咧，佢哋兩個一路翻到去伯利恆呢個地方啦，喺個城裡面嘅人咧，佢話佢哋全城都騷動喎。試諗下咧，一個鄉里去離開咗個鄉下啦，10幾年先至翻嚟，仲要去嘅時候咧係一家4口。翻嚟嘅時候咧，啲男丁唔見晒，淨係得翻拿俄米，仲要加多一個外邦人新抱，嗰個震驚係幾咁大。咁而嗰啲嘅婦女咧，佢哋都忍唔住多口問咗一句：咦，呢個唔通就係拿俄米？點知咧，佢哋唔講猶自可，佢哋一講咧就激發呢個拿俄米咧有另一次情緒嘅爆發。拿俄米本身嘅意思係甜啦，而馬拉咧就係苦。佢咧就話啦：唔好叫我拿俄米，要叫我做馬拉，因為全能者使我受盡咗苦，我滿滿嘅出去，耶和華使我空空嘅翻嚟。耶和華使我受苦，全能者降禍與我。你們為何還叫我拿俄米呢？其實咧，從拿俄米佢一輪嘴嘅説話裏面咧，就睇到咧佢咧係對上帝咧有好深好深嘅埋怨。佢覺得咧佢滿滿出去，空空嘅翻嚟咧，都係上帝懲罰佢嘅結果。所以咧，其實睇到佢係好嬲上帝。我唔知咧，你哋大家淨係經歷緊一啲咩嘅人生低谷？唔知你哋會唔會都經歷緊一啲嘅情緒嘅低谷？拿俄米咧，佢因為兩個新抱啦，佢覺得好受苦，佢覺得咧上帝攻擊佢，令到佢啲老公同仔全部都死晒，都係因為兩個嘅新抱。呢一個嘅情況，即係我哋大家都可以想像。咁但係同樣都係經歷人生低谷嘅路德咧，佢卻係冇因為咁樣而去放棄佢嘅奶奶，佢堅持咧係要當佢係屋企人，佢堅持咧唔離開佢嘅屋企人，要陪伴拿俄米返屋企，要跟埋佢嘅信同一個神。其實咧，屋企人咧係可以係指係有血緣關係或者冇血緣關係嘅家人啦。遇到咩事咧，佢哋都係願意接納對方啦，包容陪伴對方，同埋不離不棄。而咧情緒其實有啲人去就話係定義咧，就話情緒係一啲特定嘅生理活動模式相關嘅積極或者消極嘅體驗。有啲人話情緒咧係會產生唔同嘅生理啦、行為啦或者認知嘅變化。
而我哋見到拿俄米咧，佢經歷即係喪夫啦、喪子咧，佢處喺一個好嬲上帝嘅狀態，佢都嬲佢啲新抱，甚至咧佢都好想同佢啲新抱劃清關係。而好多時我哋都見咧，無論自己或者係身邊人嘅經歷，當我哋喺情緒低谷嘅時候，我哋可能係會講一啲話係語氣過重，或者我哋會做咗一啲我哋可能會後悔嘅決定。投靠上帝咧，唔代表我哋一帆風順，亦都唔能夠阻止我哋可能會經歷一啲人生嘅低谷同埋情緒嘅低谷。而喺經文裡面咧，記載住路得，卻係喺遇到人生低谷裡面咧，佢只係堅持去陪伴佢嘅奶奶同埋照顧嘅奶奶。喺經文之後第2至4章啦，就講到路得啦，去出去執麥穗啦，去揾食養埋個奶奶拿俄米啦。而拿俄米當佢知道路得咁啱去咗佢嗰個親戚波亞斯嘅田裏面咧，就即刻又再諗，好想為佢呢個新抱咧揾住好人家。而最後咧，呢個波亞斯又真係娶咗路得，同埋咧生咗一個仔。當然啦，我哋信靠上帝嘅人咧，我哋咧係都難免會有唔同嘅人生低谷或者情緒低谷。咁而我哋面對嗰啲嘅情緒低谷，有啲人佢可能係唔開心幾個鐘，或者幾日、幾年，甚至係更長嘅時間。曾經咧有一個姊妹咧，佢係好熱心侍奉啦，佢工作咧亦都係好盡力。點知咧佢有一個拍咗拖幾年啊，感情好穩定嘅男朋友咧，忽然之間同佢話要分手，令到咧佢好大嘅打擊。佢咧就成日都哭哭啼啼啦，成日都好傷心啦，覺得自己好悲慘啦。咁樣咧一轉眼咧就10年嘅青春咧就冇咗。直至到有一次咧，佢有一個好朋友就同佢講：你要為一個唔愛你嘅男人咧守寡到幾時？呢個女仔咧先至醒，佢先至肯去接受已經分咗手10年呢個事實，同埋佢先至開始願意俾上帝去醫治佢情感嘅創傷。好多時咧，當人面對一啲情緒低谷嘅時候，其實係因為遇到一啲令佢壓力好大或者好傷心嘅事情，因為咁樣咧，佢可能會好嬲人哋啦，或者好嬲自己啦，或者係好嬲上帝。我諗我哋都可能見過自己或者身邊有啲人，譬如佢哋考大學、考公開試考唔到啦，就覺得上帝唔愛佢，又或者咧係覺得有啲人佢哋中意嘅男仔女仔同佢分手啦，又覺得上帝唔愛佢，要同佢哋而即係唔再信上帝。而我自己都見過試過有一位先生咧，佢再婚啦，跟住就養大咗啲仔女之後咧，啲仔女咧就要去揾翻個媽咪，於是呢位先生咧就覺得好嬲。咁而到個仔結婚想揾佢去做即係出席佢嘅婚禮咧，呢個男仔咧，呢位先生咧，佢都因為仍然好嬲咧，佢就同佢個仔都斷絕關係，就唔肯出席佢個仔嘅婚禮。幾十年後咧，佢好後悔，不過已經翻唔到轉頭。唔知你哋咧而家有冇經歷緊一啲嘅唔同嘅情緒嘅低谷啦？而我自己屋企咧，其實我有3個女啦，其中一個女咧，佢喺初中嘅時候咧係有俾人哋同學欺凌啊，於是佢就轉去第間學校。點知轉咗去第間學校之後咧，又有另一班同學又欺凌佢，於是咧佢就跌咗落一個好深好深嘅情緒低谷，佢甚至咧就屈出情緒嘅病，到而家已經食咗藥有2年。喺佢未有病之前咧，我哋都同其他父母家長一樣啦，可能對我哋嘅仔女有多唔同嘅期望啦，譬如希望佢成績好啦，希望佢讀到大學啦，希望佢揾到好工啦，或者希望佢揾到即係好嘅男朋友女朋友啊，結婚生仔。但係當我嘅女佢有情緒病嘅時候，呢2年其實我哋都不斷去反思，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去實踐基督嘅愛喺我哋嘅女身上呢？咁其實我哋就係不停
降低對佢嘅期望啦，同埋不斷提高咗對佢嘅接納啦。返唔到學都唔緊要啦，做唔到功課都唔緊要啦。即係一日，即係以前係啦，以前嗰啲嘅期望咧，原來都唔係必然合理嘅。即係而家，即係佢如果佢冇自殺傾向，我哋已經好開心。即係佢能夠仍然生存，佢能夠即係如果可以慢慢一路康復咧，我哋都會好感恩咯。咁當然我哋都唔知道個女會唔會好得返，幾時好得返，而我哋只能夠做嘅就係將佢交託俾上帝。投靠上帝嘅人咧，唔代表都無可避免咧，會可能經歷人生低谷啦，都無可避免可能會經歷情緒嘅低谷。咁我唔知喺大家身處嘅環境裡面，自己會唔會都有啲時候咧係好似路得咁樣，會真係當你見到你身邊嘅家人或者朋友喺一啲嘅人生同情緒低谷嘅裡面，你都會唔會都願意不離不棄咧？你會唔會都願意花時間陪伴佢哋咧？你會唔會都能夠接納佢哋即係嘅喺情緒上面嘅軟弱嘅時候咧？都唔知咧，喺我哋自己會唔會有啲時候我哋唔係老得，會有啲時候我哋會唔會其實係做咗拿俄米嘅角色咧？我哋遭遇咗一啲我哋覺得好傷心、好難頂嘅事情，我哋會唔會埋怨上帝？我哋會唔會埋怨身邊嘅人？我哋身邊嘅家人啦、我哋嘅朋友啦、同事啦，會唔會都食咗我哋硬食咗好多我哋所發出嚟嘅脾氣咧？我諗咧，其實冇人會想遭遇人生嘅低谷，都冇人會想經歷喺情緒嘅低谷。而家我哋咧就係陪伴我哋嘅女，咁但係咧我都好想講咧，即係我唔係一開始就係會咁睇得開㗎。喺我初初即係未，我哋都唔知我哋個女係已經情緒係即係去到需要睇醫生嘅情況咧。初初佢話唔返學咧，其實我哋都好沮喪啦。有好多功課都唔做啦，我都會好嬲啦，好多家務佢都開始都唔做，我自己都會覺得佢成日淨係會覺得個女係咪成日專登同我鬥氣咧？我自己都好沮喪。咁有一次咧，我同一個姊妹去分享啦，即係我嗰啲嘅唔開心啦。然之後我個姊妹就同我講咧，佢話其實你個女先得10零歲，佢即係邊識得即係諗得咁複雜，佢邊識得去諗到佢專登同你鬥氣而去做到即係嗰啲嘅事情咧？咁而佢都睇翻我，其實佢而家喺嗰啲嘅問題裡面，其實好大程度可能反映緊佢自己都係一個好無助嘅情況。咁呢佢嘅提醒咧，其實係俾到我好大嘅鼓勵啦，同提醒啦，都讓我去開始會真係將阿女嘅問題，即係帶翻去上帝面前啦，即係求上帝去加我力量，同埋去當我哋覺得阿女唔係好可愛嘅時候，我真係求上帝俾我力量去愛佢，同埋當我哋發覺我同我先生都唔識處理嘅時候，我哋真係去揾專業嘅人士去幫助。係啦，呢個就係即係我嘅經歷啦，都好想同你哋分享。同埋咧，好想而家咧，我哋大家都可以有片刻安靜嘅時間。唔知你自己或者你身邊嘅人，正係經歷緊乜嘢嘅事情？你會唔會淨係喺一啲人生嘅低谷裡面呢？而嗰啲令你好煩惱、好傷心、好絕望，唔知點處理嘅事情，會唔會都將你帶入另一個好深嘅情緒嘅低谷，令到你好絕望、好灰心、無助、好嬲、好憤怒，覺得身邊嘅人都唔明白你，甚至連上帝都好似唔明白你。
又唔知你會唔會見到身邊有一啲嘅親人或者朋友，佢哋經歷喺一啲人生低谷裡面，見到佢哋好慘，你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又或者佢哋真係發脾氣，真係好難頂，或者佢哋接埋自己，唔同你哋溝通，你都好心急，唔知點算。如果有嘅，真係都求主幫助，求主都幫助，可以俾我哋有能力可以成為人哋嘅路得，俾我哋見到我哋身邊有一啲人喺人生低谷或者情緒低谷嘅時候，求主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力量同愛去陪伴佢哋。我哋靠自己做唔到，因為有啲人真係好難頂。但係主耶穌，我知道咧，在人不能咧，在你凡事都能。求你咧去幫助。如果有啲時候我哋自己都好似拿俄米，都將上帝你推開嘅時候，求主你赦免，求你幫助。我哋都將身邊嘅人推開，我哋都唔知點樣再同身邊嘅人，都唔知點同你連結。我求主你都幫助我哋。雖然呢，好多時你嘅同在、你嘅看顧，我哋喺嗰一刻我哋睇唔到，但係求主呢都加添我哋信心。係啊，求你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喺唔同嘅人生低谷或者情緒低谷嘅時候，都去經歷你嘅陪伴，都經歷你俾一啲天使我哋去陪伴我哋，都俾我哋力量呢去成為人哋嘅天使去陪伴佢哋。讓佢哋知道佢哋喺低谷裏面呢，佢哋唔孤單，有你嘅同在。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